100蚊厘印費可以住到全新樓特色單位，佢係大埔區對上10年開價最平嘅新盤。咁究竟上妍有咩優點同缺點呢？我哋今晚一齊嚟睇下。咁上妍嘅發展商咧係萬科香港，咁一共3期提供1650個單位，咁由開放式去到4房，咁有天地嘅特色單位，咁佢個會所設施咧係超過50項嘅，咁關鍵日期係2026年嘅7月31號。咁我哋而家一齊睇睇示範單位先啦。好啦，我哋首先嚟睇睇個2座嘅6樓 B3 室，呢個係475尺2房梗廚嘅單位。咁我哋入嚟望一望先。我覺得呢個交樓標準咧都做得幾有心機嘅，因為你呢啲版面呢啲咧有少少特色之外咧，佢都諗得幾細心嘅。你出街之前咧，佢喺度執下個樣先啦。咁裏邊都仲可以擠到少少嘢啦，都善用到啲空間嘅。咁同埋咧，最主要咧，我都覺得最中意嘅有個鞋櫃。係啦，咁就即係我都幾多鞋嘅，咁所以咧擺晒入去都幾方便嘅。咁呢個2房單位咧，都係我一個比較中意嘅間隔啊，冇走廊位嘅。係啦，咁即係廳呢啲就完全可以善用到個空間。呢度咧就可以擠一個食飯台。咁啱下邊有2個掣，咁可以插條線上嚟。呢一張台坐喺度打邊爐就啱啱好啦。呢度，咁呢度可以做翻個櫃啦。咁呢度擠翻張長方形嘅飯台都 OK 嘅。咁我哋嚟到客廳呢邊，咁個客廳嘅分佈咧亦都啱啱好嘅。咁兩邊都設咗呢個插蘇啦，同埋天線位嗰啲。咁睇翻樓書咧，呢隻都係屬於一個3合1露台嘅。咁即係露台工作平台，同埋呢個叫冷氣機平台。咁假設即係需要去維修呢個冷氣嘅時候咧，都唔使去搭棚啦。咁呢度咧就可以做得到，咁就方便好多啦。咁我哋首先嚟睇睇個細房啦。咁呢度咧就可以擠翻個床。咁呢度設咗個電視位，咁可以呢度咧整翻個電視啊，可以坐度打機啊、睇電視啊。咁呢度咧就擠翻一個衣櫃嘅。咁亦都用盡啲空間啦。咁個景觀啊、採光度嗰啲都 OK 嘅。咁亦都係冇窗台。咁呢邊個睡房係大啲嘅。咁個床咧，我哋覺得咧做到4尺半，咁應該就都鬆動嘅。5尺應該都 OK 嘅。呢邊咧亦都有一個衣櫃位可以做到上頂。咁個收納空間咧，呢度可以盡做嘅。嚟到浴室呢邊啦。浴室你見到咧嗰啲分佈咧，我自己覺得啱啱好啦。因為我覺得呢個設計咧係比較人性化啲嘅，即係你假設你用緊洗手間，有屋企人真係衝咗入嚟嘅話咧，你唔會即係唔會撞到你嘅。浴室都有窗啦。咁呢個空間咧，我都覺得啱啱好啦。咁同埋咧，佢呢啲咧都係有啲少少特色嘅設計嘅，即係佢唔係純粹為咗靚。頭先我哋都研究咗一陣嘅，點解個插蘇位會擺喺入邊嘅咧？咁原來唔係喎，佢呢度咧下邊啱啱有個凹槽嘅，插咗風筒之後咧喺度，或者嗰啲捲髮嗰啲咧，女士嗰啲咧，就走翻條電線出嚟。咁呢度咧就可以喺度整，咁整完之後咧就可以收翻入去。咁呢樣就美觀啲，同埋咧安全啲嘅。即係以前嗰啲咧中意喺埲牆度，因為如果你咧怕呢度啲水發到落去啊，有機會漏電嘅。咁呢啲咧可能個設計上更加先進啲、安全啲。咁呢度呢啲櫃咧都有少設計嘅，即係唔係就咁一個櫃閂埋，咁佢都有啲圓邊啊、木紋啊呢啲咁睇起上嚟咧都會時尚啲、美觀啲嘅。咁呢個2房單位咧仲有梗廚添，係啦。咁我哋睇咗樓書個簡介咧，其實好多咧都係法國品牌嚟嘅，即係個廚具方面。即係用啲料咧都幾講究嘅。咁個雪櫃咧就呢邊。咁呢度都有啲蒸爐啊、洗衣機啊，嗰啲一體式咧，呢啲做得幾靚嘅。咁發展商都配備咗呢種電子鎖啦。咁你喺個手機嘅程式嗰度咧都可以睇到門外邊嗰個係邊位啦。個鎖咁啱冇電咧都可以用鎖匙入到啊，有幾種唔同嘅方法咧。咁呢啲咧都係方便得嚟咧又安全啲嘅。咁我哋嚟到呢個2座8樓嘅 D2 室，係一個428尺嘅2房，呢個開放式廚房嘅單位嚟嘅。咁我哋就首先見到呢個開放式廚房呢邊啦。咁同樣地都係用咗頭先嗰啲歐洲嘅廚具嘅。咁呢度仲有啲收納嘅空間啦。咁呢度咧就有一個蒸焗爐嘅呢度。咁呢個位咧都係頭先有嗰啲啦，係嗰啲櫃啊、鞋櫃啊。呢個雪櫃咧就喺呢度嘅。
個雪櫃就喺呢邊嘅。咁開放式廚房咧就已經幫你諗埋啦。咁呢度咧就咁擠兩張嗰啲圓凳咧，咁唔食飯嘅時候咧就攝入去，咁食飯嘅時候咧就咁將啲餸擺喺度，咁兩位喺度食咧，2至3位嘅咧就 O K 嘅啦。咁嚟到呢個客廳呢邊都同樣地咧，兩邊咧都做咗嗰啲電掣位啊，咁你兩邊都可以嘅。咁細房咧，如果呢度做翻1至2個小朋友嗰啲咧，勉強都 OK， 一位鬆動啲啦。因為佢呢個樓底咧都頗高嘅，咁所以咧可以做到1位或者2位碌架床咧就可以做高啲，係啦，一位小朋友更加鬆動啲啦。咁呢個大房咧都唔細嘅，係啦，咁同樣地有個衣櫃位，係啦，床就淨係擠喺呢邊。浴室同頭先嗰個咧一樣，有翻頭先嗰啲設計啦，嗰個電掣嘅位啦，呢啲儲物空間一樣嘅。咁如果喺度坐低飲杯嘢啊，或者出嚟唞下氣啊，睇下書啊，如果俾我咧就喺度睇下書啦。咁呢個位置咧可以睇翻升降機大堂嘅，即係每層嘅住宅樓層嘅升降機大堂位置。咁呢啲版面咧都襯翻屋企入邊嗰啲木紋啦，比較親近大自然嘅感覺嚟嘅。咁喺大家上網去揾呢個樓盤嘅相關資料嘅時候咧，可能首先彈出嚟嘅唔係佢景觀，未必係佢價錢，咁但係反而可能係咧講緊呢個位附近會有啲山墳啊，或者係有啲骨灰龕場啊嗰啲。咁對於我嚟講咧，我自己就唔係好介意嘅。咁但係即係唔好話一打開窗簾話直頭好大個先人嗰個梳化位喺面前，有翻啲距離咧，我自己個人咧就 OK 嘅。咁但係有2點咧，我覺得值得去注意一下啦。咁如果清明重陽嘅時節咧，可能比較多善信嚟拜祭嘅時候咧，難免會有啲煙啊，有啲灰塵啊嗰啲會比較多少少啦。咁第二就係話，如果喺現場嘅交通嚟講咧，佢主要都係靠一條出入嘅路啦。咁佢公共交通咧，其實亦都唔係好多。咁如果去到會多人拜祭嘅時候咧，可能現場嘅交通咧會比較繁忙啲啊。咁加上佢嘅公共小巴咧，咁即係仲要成15分鐘先一班。咁如果要行翻落去市區嘅話咧，可能都要大概15分鐘左右。咁如果比較多人入嚟拜祭嘅時節咧，可能出入啊或者灰塵呢啲咧就要注意一下啦。我哋再嚟睇一個2座6樓 B1 室，係一個713尺3房1套連工人套房嘅單位。咁呢個單位都有梗廚嘅。咁首先入嚟呢個玄關位啦，咁比較適合一啲唔中意一開門就直衝嗰啲朋友啦。有個多功能電子鎖啦，咁後邊呢度有嗰啲鞋櫃嗰啲都整好噶啦。咁入嚟廚房呢個位置，當然3房呢啲廚房大得多嘅，咁空間感更加好。咁呢個咧就有工人房啦，佢自己可以喺入邊搞掂晒啦。咁床咧就可以擠呢度。咁佢呢度都有佢獨立嘅冷氣喎。咁呢個客飯廳咧就更加之寬敞啦。咁攝影師企緊呢邊咧就飯廳啦。可以擠好個飯台。咁我真係好中意呢度咧，有2個發展商原裝配咗有2個插頭俾你嘅，即係我覺得係方便打邊爐嘅，絕對係。咁呢個咧就空間感咧個闊度都 OK 嘅。咁呢個咧，因為由於佢3房啊，佢個3合1露台咧，佢兩邊都有呢個冷氣機嘅 pair 房啊，即係因為佢多冷氣。咁所以呢個咧就兩邊都有啦。我哋嚟睇睇呢個房間呢邊啦。3房換言之嗰個房間咧會再大多少少，咁呢度咧可以擠到個床啦。咁呢個位置咧會闊過頭先嗰啲房間嘅。係啦，第2個房間啦。咁同埋咧呢個樓盤咧，我見到佢比較做得多呢啲插蘇位嘅，通常都係一邊嘅，咁但係呢個咧就有兩邊嘅，係啦，客廁喺呢邊啦，浴室都有窗嘅，大單位浴室係有窗嘅，係啦，呢個係主人套房，個空間感咧會再寬敞啲，係啦，做埋落地玻璃，個床咧可以做晒喺呢邊，呢度擠5尺床嗰啲咧絕對夠晒闊落啊，係啦，呢度咧就先做個衣櫃做到上頂，可以做個 L 櫃添。做多少少都 OK 嘅。我哋嚟到呢個
7座嘅8樓 D3室，實用367尺嘅一房單位。嗱，咁呢間咧都係一個冇改動嘅示範單位，咁但係咧佢就擺咗啲家私啊，因為點解咧？佢又冇改間隔嘅，咁但係佢就即係幫你設計好呢個係個餐廳嘅位置，咁可以做個咁嘅地台啦，一嚟就可以有啲儲物啦，咁二嚟呢個台咧就係可以升高降低嘅。咁如果有人嚟或者你自己食飯嘅時候咧，先升高佢，咁就可以啲腳擺喺下邊，咁啊啲喺度食嘢。咁如果冇需要嘅時候咧，或者食咗飯啦，咁就降晒落去，咁變咗一個平面。咁呢度上面咧就可以有啲活動空間啊，大家幾個人坐喺度啊，傾下偈啊，玩下卡 game 啊嗰啲都可以嘅。咁但係呢邊咧就開放式廚房啦。咁啊中間呢個位置咧都 OK 寬敞嘅。咁嚟到呢邊咧就係客廳嘅位置。嗱，咁啊個浴室都係用翻頭先嗰啲呢啲會靚啲嘅用料啦。嗱，咁呢個就係一個睡房嘅位置。咁啊做咗床之後咧，呢度做翻個櫃。最後我哋嚟睇睇呢個5座嘅8樓 B1室，係一個566尺3房1廁開放式廚房嘅單位。咁呢個單位有咩咁特別咧？嗱，頭先呢啲櫃啊、門鎖啊，呢啲開放式廚房嗰啲用料咧都一樣嘅。咁客飯廳啦，咁如果俾我咧，可能喺呢度咧擠張嗰啲長方形嘅餐台咧，咁啊坐啲高凳咁就已經 OK 嘅啦。呢個單位嘅特點咧就喺呢度。咁呢個浴室咧就有乾濕分離嘅，喺呢度刷牙啊，咁啊做梳妝嗰啲嘢啦。咁呢度係浴室。咁最後呢邊咧3樣嘢係分開，可以分開進行嘅。咁我覺得真係嘅，呢間發展商咧，今次真係特別兩邊都有做咗插頭嘅。咁如果你話呢邊啊張床喺度瞓咗，呢度擠電視，呢度個床頭喺呢邊咧，呢邊嗰啲叉電啊，有少少電腦啊、叉電線嗰啲咧就可以喺呢邊啦。咁啊，佢全部嘅間隔咧都用晒嗰啲冇窗台嘅。嗱，咁我哋都睇埋個主人房。咁睇翻上研嘅今集嘅3大賣點同埋3個不足之處咧，嗱，咁上研始終係區內一個當然係全新嘅項目啦。咁佢屬於一個區內嘅一個好大規模嘅項目。對上一個樓盤已經係15年之前，甚至乎係30幾年前。咁當時嘅設計梗係冇咁新啦，佢啲可能都係分得比較散啲啊。咁今次唔係啦，咁佢一幅地皮個規模係會比較大啲嘅。咁第二個優點就係佢個單位入邊嘅用料啦。成個屋苑嘅佈局，頭先你見到嗰啲 lift 口啊，佢個會所有咁多設施啊，佢個單位入邊啲用料咧都係好講究嘅，全部用晒啲歐洲品牌。咁所以佢個單位佈局嗰啲用料係好好嘅。咁第3個賣點咧，當然就係佢嘅價錢啦，係好大眾化嘅。頭先講過啦，2房咧500幾萬係好多選擇嘅。咁嗰啲細3房咧大概都係700零萬啦，嗰啲大嘅3房咧都係900幾萬嘅啫。咁當然佢都有佢嘅不足之處啦。咁就係話佢始終距離個市中心係比較遠少少嘅。咁如果你可能買完嘢放工翻嚟咧，你未必想搭車嘅話咧，行路咧都全程都係露天嘅。咁而且你行翻屋企嘅時候咧，可能都要有一條斜上嘅斜路啦。咁就係可能會遠少少嘅。咁你可能你等候嗰個小巴或者其他交通工具咧，咁可能個需時會耐少少。佢附近咧真係有啲拜祭嘅地方啊，或者係有啲骨灰龕場嘅。咁所以對某一部分嘅朋友嚟講咧，可能真係會有少少介意嘅。咁大家覺得佢嘅優點、佢嘅價錢、佢嘅佈局夠唔夠 cover 到佢嘅不足之處呢？歡迎喺留言區嗰度大家理性討論一下。咁大家如果有興趣嚟參觀上研嘅示範單位呢，就可以喺下面嘅連結或者畫面呢啲 QR code 咧，可以聯絡到我嘅。咁中意呢條片嘅朋友呢，記得俾個 like 啦 ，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同埋分享俾其他朋友睇。咁我哋喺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。